嗱，首先咧將啲水同埋啲粉撈勻佢啦。嗱，咁依家睇到咧，佢即係好鬆散咁嘅。咁你將佢攣埋一嚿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就搓佢啦。咁有啲人咧就話好黏啦嚇，咁其實你睇下黏係正常，因為佢未吸晒啲水。咁咧，其實搓下咧，佢就已經開始唔黏啦。見到佢都唔黏張台噶啦。其實呢一個水分咧，一啲都唔多，因為如果即係一包高筋麵，即係一個高筋麵粉，佢如果連60% 嘅水佢都吸唔到嘅話咧，咁就只有兩個原因嘅啫。一係呢包高筋麵粉已經擺咗好耐，受潮咗；另外一個原因咧，就會係即係你落錯份量咯。同埋咧，佢麵粉去吸水咧係要有少少時間嘅，即係唔係話你一倒落去，佢就好似將廚房紙咁即刻吸晒啲水，你都要俾少少時間去吸收啲水分嘅。咁你睇到佢其實已經係即係搓到成一嚿粉團，而係唔黏手噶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呢一嚿麵種咧，你就可以擺喺雪櫃度24小時之後攞翻出嚟。咁咧麵種佢點樣保存咧？咁我哋要擺喺雪櫃啦。咁咧通常我下底咧會放張即係烘焙紙，咁等佢容易啲，即係倒出嚟嘅時候，佢一倒就倒到，唔使黐住個溝咁嘅啫。咁咧就擺佢落去啦。咁啊，即係擺喺度咁樣。咁因為咧，始終擺喺雪櫃佢都會即係驚佢抽乾啲水分啊。咁我通常都會噴少少水俾佢，係啦咁樣。咁佢濕濕地咁樣，佢就冇咁容易即係走晒啲水分。佢乾咗嘅話，個麵種就結皮咯。咁就其實就個根性就全部就壞晒㗎啦。咁咧，咁啊封張保鮮紙。咁啊，唔好封到咁緊咧，懟落去少少，等佢有啲位咧。
樣啦。好，咁我通常會再封多一層。咁啊，因為可能我有時擺幾日啊，咁啊，即係費事佢真係走咗啲水氣佢咯。咁啊，如果你好擔心嘅，或者有啲人嘅雪櫃即係非常之凍嘅，咁啊有時好乾嘅，咁就可以再笠多個膠袋咯。咁可以就擺喺雪櫃度，至少24小時，24小時之後就可以攞嚟做麵包咯。好啦，呢個簡易麵種咧已經雪咗24個鐘啦，咁依家可以攞出嚟做麵包噶啦。咁打開佢啦。咁咧，其實最好咧就唔好用保鮮紙嚟包住佢，先擺落個盒度。因為咧，你用保鮮紙嘅話咧，佢即係好黏㗎，咁你係好難掹翻嗰個麵種出嚟嘅。咁所以最好就係入下底墊張烘焙紙，跟住就放落個膠盒裡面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呢嚿麵種咧係較為大㗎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其實因為我成日做麵包，所以我就一次過做咗幾份簡易麵種嘅份量，所以咧我依家咧要切翻細佢，切翻我所需嘅份量出嚟，咁依間我嚟做麵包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已經切細咗佢啦，咁就係一間要做麵團嘅份量啦。咁就亦都係食譜裡面嗰個份量，即係100克粉、60克水，咁啊就係一嚿咁樣大約咁大嘅麵團啦。咁就其實呢嚿麵團咧，你見佢咧其實係冇發大過㗎。咁點解？係因為佢真係冇酵母喺入邊，所以佢係冇發大，係正常㗎。其實點解要將嚿粉同埋水咧去融合咗擺24小時咧？就係因為咧佢經過時間嘅時候咧，佢嘅筋膜咧係會自然咁產生咗。咁所以佢其實依家已經係有個筋度喺度㗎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哋就可以攞嚟做包啦。咁做包之前咧，咁佢因為佢個筋膜都係幾強勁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最好就切細咗佢先，即係切細咗佢做幾份咁樣，咁細細粒先擺落個麵團度咧，咁佢就能夠容易啲郵差同埋融合嘅。咁我哋而家切細咗佢先。咁唔使話切太細啦，其實切幾粒咁方便你自己即係猜咯。咁啊掉咗落個盤度先，係啦。咁啊我就會落埋其他材料啦，咁就會差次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啲材料落晒落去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撈勻佢啦。咁咧撈到咁樣咧，其實咧你就可以倒喺工作台度咧，去猜㗎啦。